係唔係你買咗準現樓就肯定唔會爛尾呢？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？就係大部分朋友仔買嘅爛尾樓啊，其實咧都係所謂嘅準現樓嚟嘅。咁特別係依家啦，好多呢種屋嘅，咁交樓就係一拖再拖，咁到咗交樓時間啦，就係住唔入去。咁你話激唔激人啊？咁依家咧咁多發展商爆雷嚇，咁大家想喺大陸買樓咧，都係驚中伏嘅。咁準現樓咧，究竟可唔可以去買？咁就算係一啲國字頭啊，同埋央字頭嘅呢啲發展商，可唔可以去買佢？咁今日呢條視頻嚇，就同大家講清楚現樓同埋咧準現樓嘅區別啦。咁先講講所謂嘅呢個準現樓啦，講白咗咧，就係呢個主體結構啊封咗頂嘅一啲樓啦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業內嘅一種習慣性嘅講法嚟嘅。咁好似喺深圳啊、惠州呢兩個城市咧，咁攞到預售許可證啊，就一直到呢個主體結構咧封頂下。咁按照呢個工程嘅進度嚟睇啊，咁最多都係2-3個月嘅，咁就可以封晒個頂啦。咁封頂之後就係我哋業內所講嘅呢個準現樓啦。實質上啊，準現樓佢只係做咗一個框架，咁水電啊、燃氣啊、消防、電梯都係冇完全去驗收合格嘅。咁所以佢同真正嘅現樓咧係爭好遠嘅啦。咁真正嘅現樓咧係完全驗收合格啊嘛。咁並且咧已經辦好咗大確權嘅。咁發展商手頭上咧嗰個預售證啊，亦都係換成咗依家嘅現樓銷售許可證啦。咁呢個你喺呢個銷售現場咧係可以睇到嘅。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現樓可以即刻辦理呢個房產證嚇。咁而且佢哋嘅按揭流程都唔係一樣嘅。咁準現樓做按揭咧係要先做呢個網簽備案啦。咁跟住再去銀行嗰邊簽呢個按揭合約。銀行放完款之後啊，咁最後尾先係我哋去收樓嘅。咁收樓之後咧，先可以去辦理呢個產權證啊嘛。咁現樓就好簡單啦。第一步就係一樣嚇，先網簽備案，跟住再去辦嗰個房產證嘅一個登記。咁最後咧，先去同銀行簽嗰個按揭合約啦。咁講到底嘅話咧，現樓就係咧先將層樓咧過戶到你嘅名下，跟住再用呢個房產證去銀行咧做呢個入額擔保啦。咁進行呢個按揭貸款。準現樓同埋呢個樓花就一樣嘅，係冇呢個房產證嘅嚇。咁所以佢攞到房產證之後咧，係發展商同你做嘅一個階段性嘅一個擔保。咁如果一個樓盤啊，連呢個外立面都冇做，甚至乎啊排山都拆埋，係咪嚇？外立面咧仲係水泥牆，咁呢種樓盤啊，我就建議各位咧直接拉黑刪除佢啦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大家都覺得嚇，咁哎呀〜我哋封咗頂係嘛，肯定係冇問題嘅，一定咧唔會爆雷嘅。咁而且咧嗰個價錢啊，仲比二手樓仲平喎，又送車位，又送家私電器，嘛又點又剩，幾好啊！咁你諗下啦，咁佢連外立面啊、外牆都冇整好啊，你仲指意佢咧短期內可以驗收合格，甚至係交樓俾你啦？咁不如我哋過澳門係嘛，去仲有得搏。咁往往就係呢種封咗頂嘅呢啲樓，外立面咧冇做嘅啲樓盤咧係最容易爛尾嘅。咁呢條視頻嘅最後哈，咁都係俾大家一個總結啦。能夠買現樓就買現樓，一手俾錢一手俾證，咁係最踏實啦。咁如果你係都要買呢個準現樓嘅情況下咧，一定要揀呢啲外立面已經係做好嘅。咁呢種樓盤嘅水電同埋消防咧，基本上係搞得差唔多啦。咁就係爭最後嘅驗收同埋咧整改嘅，咁風險咧相對嚟講係細好多嚇，細好多嘅。咁樓花就好似呢個揸住定時炸彈啦。咁最近萬科嘅媒體報導，大家唔知睇過未呢？咁大間公司係嘛，依家都有呢個財務危機喎。咁邊個都唔知道後面咧係點樣嘅，唔好聽嗰啲咩所謂嘅專家佬點你嚇。咁咧要保護好自己嘅錢袋。係嘛？係最重要嘅。咁多期咧視頻啊，呢期應該係講得比較詳細嚇。咁即期嘅廢話咧都比較少，講嘢都比較直接嚇。咁除咗幫大家避坑咧，仲會分享一啲深圳同埋惠州嘅一啲筍盤。咁中意即期嘅頻道，記得點個訂閱喎。我哋下期再見嚇，拜拜。